主內平安，各位平安，好開心今日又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。有一日，有位朋友嚟同我講，佢話有一次佢發夢嘅時候，發覺自己困於喺一個好黑暗嘅叢林裏面係非常之恐怖。於是佢想逃離呢個叢林，但係每一次佢跑來跑去嘅時候，想跑出呢個叢林嘅時候，發覺最後都係返自己嘅原處，原地踏步，感到非常之恐懼。我同佢講，類似嘅夢我都曾經有發過，不過我比佢嘅夢更加恐怖，因為我唔單止唔能夠逃離呢個黑暗嘅叢林，我亦都背後有一隻嘅惡魔嚟到去追捕我，使我感到非常之害怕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出嘅電影，佢嘅名叫做《人鬼情未了》，英文叫做 Ghost，G-H-O-S-T，係上世紀90年代初一出非常之受歡迎、票房非常之高嘅電影。喺劇情裏面講到，有啲個惡人，佢哋死咗之後，發覺自己嘅靈魂離開咗自己嘅軀體，冇幾耐喺陰間裏面走咗幾隻黑暗嘅黑影上嚟，將佢哋嘅靈魂拉落去呢一個嘅陰間裏面。呢啲亡魂佢哋發出好尖叫嘅恐怖聲，場景係非常之恐怖。嗱，呢個係我喺夢境或者同我朋友喺夢境裏面，或者係電影一啲劇情裏面嘅靈魂被惡魔控制嘅情況。但喺現實生活裏面，我哋曾經見過類似嘅情況。我有一位朋友佢患咗呢一個嘅末期癌病，佢住咗喺鏡湖醫院嘅康寧中心。有一日我去醫院探佢，我見到佢家姐喺床邊嚟到去照顧佢細佬。佢家姐同我講，佢話最近佢細佬咧經常啲發惡夢。佢細佬同我講，佢話佢經常見到好多嘅惡魔喺陰間嗰度上嚟，想拉佢落去呢個陰間裏面。佢每一次都大叫，跟住就醒咗。當時我喺佢身邊，我望住佢，我意思就話望住我朋友患咗重病嘅朋友，患咗癌症嘅朋友。佢當時已經唔識講嘢啦，佢眼睛望住我，瞪大眼睛望住我。我同佢講：你需要耶穌基督，你需要救恩，因為咁樣你嘅靈魂至得到平安。我同佢講：你只需要內心裏面跟住我去祈禱。我講每一句，你好似心裏面跟住我去講。最後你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嘅救主，你嘅心裏面就會有平安。禱告完之後，我同佢家姐講幾句説話，我就離開咗呢個嘅醫院。我去再探佢嘅時候，遠方同我講，個姑娘同我講話佢已經過咗身啦。有一日，我喺街上面遇見佢家姐，佢家姐同我講，佢喺邊個月邊一日就死咗。當我聽到嘅時候，感到非常之詫異，因為原來佢死嗰日就係我生日嘅日子，令我聯想到佢已經重生得救。佢係咪真係重生得救？我唔夠膽肯定，但係我相信好多嘢唔係咁偶然嘅。喺我信主之後，有好多事情，我禱告嘅時候，神就聽咗我禱告，係好奇妙。你話係咁啱得咁巧啫，係偶然發生嘅啫。我唔相信呢個世界上面有咁多偶然嘅。喺呢個嘅舊約聖經以西結書裏面都講到，神要做一啲嘅事情，令到以色列人、令到猶太人知道佢就係神，佢就係佢哋嘅主宰。
因為佢哋猶太人犯咗好多罪，神要懲罰佢哋。應用到喺我哋今日嘅日子裏面，神都可以藉著好多環境俾我哋知道，佢就係我哋嘅神，我哋嘅救主。保羅喺第八章，羅馬書第八章一開始就講到耶穌基督，因為佢嘅死，喺基督裏面嘅人就唔會再被定罪，唔再被定罪，意思即係話我哋嘅靈魂與神有一個關係，我哋唔會同神嘅愛隔絕，我哋有平安同埋喜樂。繼續講落去之前，我哋一同低頭祈禱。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讚美你，多謝你今日俾我喺呢度分享你自己嘅話語，俾我哋知道，當我哋信咗你之後，我哋嘅靈魂同你有新嘅關係，我哋嘅靈魂唔會同神嘅愛隔絕，以致我哋有平安，帶領我哋嘅時間，俾我哋明白你更多。祈禱感恩交託奉靠我主耶穌基督之名，阿門。保羅喺羅馬書第八章開始開宗明義就講到，喺主耶穌基督裏面嘅人就唔會再被定罪。羅馬書係整本聖經裏面最重要一卷嘅書，而羅馬書第八章係整卷羅馬書裏面最重要嘅一章嘅經文。有聖經學者講，羅馬書係皇冠上面嘅寶石，係幾咁珍貴。而羅馬書第八章係羅馬書整卷聖經裏面嘅最重要嘅一章，所以你話羅馬書第八章係幾咁重要，幾咁珍貴咧？保羅話喺耶穌基督裏面嘅人就唔會再被定罪，意思即係話我哋嘅肉體唔會再被定罪，我哋嘅靈魂亦都唔會再被定罪。相反嚟講，唔喺耶穌基督裏面嘅人就會被定罪，包括肉體同埋靈魂。所以保羅，我相信佢第一句説話唔單止係同羅馬教會嘅信徒講，而且係向所有喺羅馬裏面嘅非基督徒講，包括甚至聖經裏面所講一切話語咧，向所有世界上面嘅人講。一個唔信耶穌基督嘅人會被定罪，定罪嘅意思即係話唔單止我哋肉體會死，我哋嘅靈魂會死。靈魂嘅死就意味住我哋嘅靈魂同神嘅愛隔絕。如果同神嘅愛隔絕，就好似我之前所講嘅，我哋嘅靈魂係處喺陰間裏面，受到黑暗嘅權勢嚟到去管制。喺呢一個嘅路加福音第16章第19節至31節，佢講到一個比喻，一個財主同埋一個乞丐，佢名叫做拉撒路嘅比喻。財主佢每日享受住呢一個嘅美酒佳肴，而呢個乞丐拉撒路每日就係要食呢個嘅財主食剩嘅渣滓，同時每日有好多嘅流浪狗嚟到去舐呢個嘅拉撒路身上面嘅瘡，拉撒路活得非常之痛苦同埋凄涼，財主就活得好開心好快樂。表面上最終佢哋兩個都死咗啦。拉撒路喺天堂裏面感到平安同埋喜樂，有神嗰個同在，但係呢一個嘅財主就喺陰間裏面俾一啲嘅不滅嘅火嚟到去燒，感到非常之痛苦。當佢見到拉撒路喺天堂嘅時候，佢同拉撒路講：你可唔可以俾一滴水我飲啊？俾一滴水滴落我條脷都好啊，等我唔好咁辛苦啊。拉撒路話：我唔係唔想嚟你嗰度，只係我唔能夠嚟到你嗰度，因為原來陰間同埋呢個天堂有一道鴻溝嚟到隔開，以至到
雖然兩地嘅人能夠見得到，但係彼此都唔能夠接觸。嗱，呢個只係一個比喻，比喻呢個陰間嗰種痛苦同埋天堂嗰種平安同埋喜樂。其實喺我哋嘅現實生活裏面，我哋都會同樣有呢種情況。我相信耶穌基督嘅人，相信耶穌基督嘅人，佢就而家已經好似拉撒路嗰種平安同埋喜樂。相反，如果係唔相信呢一個嘅基督嘅人，佢哋雖然表面上係好風光，實際上背後亦都有好多嘅我哋睇唔到嘅黑暗嘅一面。有人講話人死如燈滅，係咪真係咁簡單呢？如果一個人真係如人死如燈滅咁簡單，就唔需要死後有啲宗教要為呢個亡魂嚟到去超度或者祈福，因為我哋深信人死後之後嘅亡魂依然係存在嘅。好慶幸，我哋相信耶穌基督嘅人，我哋嘅亡魂係去到神嗰度。如果唔相信耶穌基督嘅人，因為佢哋有罪，所以佢哋唔能夠去到呢一個我哋認為一個有平安喜樂嘅地方。點解會係咁呢？之前我都講過，因為猶太人佢哋唔能夠完全履行呢個律法上面嘅要求，所以喺神面前唔能夠稱義。同樣，我哋啲非猶太裔人，我哋一啲嘅外邦人，我哋唔完全能夠行善，喺我哋嘅行為上面，我哋唔能夠滿足到神嘅要求，所以我哋都會被定罪。但感謝神，因為基督嘅愛，佢嘅義取代我哋嘅不義，以致我哋能夠得救，我哋嘅靈魂得到同神有一個新嘅關係。一個真係相信耶穌基督嘅人，保羅話佢會順住聖靈去行事。咩叫順住聖靈嘅行事呢？就係話佢唔願意同肉體嚟到去配合，嚟到去犯罪。咁意味住，雖然我哋順着聖靈去行事，但係唔絕對代表我哋肉體唔會犯罪，因為我哋始終有呢個肉體喺我哋嘅現存嘅身體裏面，所以我哋會犯罪。所以你睇到好似好矛盾，的確呢個係非常之矛盾嘅。但係請記住，順住肉體嘅人，佢哋會犯罪，而且佢哋嘅靈魂同時係配合呢個肉體嚟到去犯罪嘅。佢哋唔會感到有矛盾，佢哋覺得係和諧，佢哋覺得應該犯罪係冇問題嘅。順着聖靈嘅人，佢哋雖然肉體犯罪，但係佢哋唔想犯罪嘅。正如保羅講話，立志行善由得我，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。我願意所做嘅我冇去做，我唔願意所做嘅反而我做咗。意思就係話，當我哋肉體軟弱嘅時候，雖然我哋順住聖靈，但係仍然有可能因為肉體嘅軟弱而跌倒犯罪。最大嘅分別就係話，我哋嘅靈係唔願意犯罪。順住聖靈嘅人，我哋唔願意犯罪，但係順住肉體嘅人，佢靈同埋肉體係和諧一致嚟到去犯罪，覺得係冇問題嘅。喺一個真係相信耶穌基督嘅人，耶穌基督嘅聖靈已經進入到佢身體裏面，佢嘅義代替我哋肉體嘅不義，以致我哋能夠被潔淨喺神面前稱義，同耶穌基督一同嚟到去得到神嘅祝福同埋平安。神既然能夠使耶穌基督能夠從死裏面復活，意思就係話有一日我哋嘅肉體都可以
係復活嘅，表示咩咧？就話死亡嘅毒鈎唔能夠控制我哋，我哋已經脫離咗死亡嘅毒鈎，我哋從呢個嘅世間上面呢個陰間嚟到去離開咗呢個嘅陰間，同神喺呢個天上嚟到去掌權，呢個係好得無比，呢個亦都係我哋相信耶穌基督嘅人，點解我哋會有平安同埋喜樂？因為神與我哋同在，我哋一同睇到祈禱。主耶穌，感謝你，讚美你，多謝你俾我今日喺呢度去分享你自己嘅話語。我哋知道只有同神你和好，我哋只能夠係得到平安同埋喜樂，因為你嘅義取代我哋嘅不義。儘管我哋依然喺我哋身體裏面有好多嘅罪，但係神你仍然去赦免我哋，使我哋能夠同你有和好嘅關係。但我哋深信，雖然我哋同你和好，我哋都要警醒，唔好犯罪，因為犯罪依然會付出代價。帶領我哋以後喺屬靈嘅生命嘅道路上面，能夠得蒙神你嘅恩典同埋愛。祈禱感恩交託，係奉靠主耶穌基督之名。